好多嘅長者咧勞動咗大半世人啦，我哋嘅膊頭咧都會變咗攣埋一齊嘅。好多時候佢哋都忘記咗咧要去幫自己放鬆自己嘅手臂或者放鬆自己嘅手臂嘅肌肉。咁以下落嚟呢個動作咧就可以幫大家咧放鬆翻我哋上臂嘅肌肉啦，增加翻我哋肩關節嘅靈活度。咁我哋老人家咧就唔使成日都膊頭痛啦。嗱，呢個動作咧，我哋首先我哋幫我哋個50肩咧，有時會痛咧個膊頭咧，我哋改善嘅動作啊。首先係伸出一隻手啦，我哋個身就唔好喐嘅，咁啊淨係咁樣嘅手咧，就去到最盡嗰個長身掂翻個位啦。咁啊停翻去，但係都係要5秒時間到啦。跟住我哋慢慢又翻嚟呢個位置度，去翻我哋原本嗰個位啦。呢一個第一個動作啦，第二個動作啦，我哋可以黐住埲牆嘅，就係隻手咁樣反轉，但係個身都係唔好喐啦。咁樣落翻嚟呢一度咁樣。就呢兩個動作咧，一個係向橫，一個係向咁樣上嘅，都係對我哋咧，如果有50肩嘅人咧，都係有幫助嘅。咁頭先內容上嘅動作咧，可能有少少難度㗎喎，未必咧個老友記咧都可以做到咧打圈呢個動作啦。咁如果做唔到嘅話咧，我哋可以先做一半，然之後再慢慢做另外一半，或者做完一半之後咧，我哋翻轉頭。如果每日咧堅持可以做到10至到20下，呢個圈咧就可以越打越大啦。